嗱，正啊！我哋啱啱遇到阿姨開檔，仲有麵筋各種嘅，又係企喺街邊呢啲美食啦，哇，正啊嚇！我哋食飽飽啦，面前呢度咧就係海珠區公安局辦證中心，即係辦港澳通行證啊、護照，全部咁多人嘅喎，而家5點半。呢個好啊，呢個雙拼啊，呢個咧又係我其中最中意食嘅一個嚟嘅。經過多方努力，我終於跳到入嚟呢個界面，就可以領到券，又真係俾我領得到喎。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係星期四，而家差唔多5點鐘，咁我非常有幸地咧又約到個女去食飯啦，因為咧而家佢放暑假啦，已經咁啊成日咧就想話同我哋去食飯。咁既然同得佢去，冇理由去點嗰啲豉油雞啊、大豬手嗰啲嘅，咁咧佢又想去食壽司。今日咧我哋就嚟到江南西呢度啦，面前富力海珠城。咁啊，食壽司前見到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江南西啦，我諗都唔需要再教大家點行啦。其實我覺得咧，喺廣州咧幾大商圈裏邊啊嚇，咩天河啊、上下九最複雜嘅。咁但係如果講到交通路線方面咧，就真係江南西啊無出其右啦。面前呢度江南大道，至於右邊咧就係江南東路，咁咧前邊係會有地鐵站嘅。咁啊過到嚟呢邊咧，嗰度又有一個地鐵站嘅，咁咧甚至乎喺富力海珠城裏邊咧，都係會有地鐵站嘅，超級方便。咁然之後嚟到富力海珠城下邊咧，永遠都見到有呢個集市嘅。咁啊，無論疫情嗰陣農曆新年啦，疫情之後嗰個農曆新年啦，到依家咧都係見得到嘅。咁啊，呢個就不再同大家慢慢細講啦。我哋喺前邊嗰度上去攞位，咧前邊呢度。咁其實老婆同個女咧坐緊地鐵過嚟嘅，佢哋未到。咁我梗係上去揾啲涼爽啲嘅地方坐住先啦。咁鬼熱，算唔算得上係海珠區大型嘅商場咧？我覺得都無出其右㗎啦嚇。富力海珠城喺度好多年啦，上邊又有百貨商場啦，又有好多餐廳，好好嘅餐廳啦，交通又方便啦。咁啊，女兒至愛啊，上去咧。我女兒突然間咧又決定話不如唔好咁早去食壽司住啊！而家咧又想去食牛雜，因為佢話喺前邊咧紫金大街裏邊啊有一檔牛雜好好喎啊！女兒就係咁任性㗎啦，快行先！佢哋應該喺對面馬路。係啊，嗱呢度咪 D 出口咯，喺呢度行過去，可能喺裏邊啩。因為咧通常呢啲牛雜走鬼檔咧，你係唔知佢喺邊個位啊。咁啊，網上有消息人士報嚟咧，就話喺麗日廣場後門嗰條巷仔，咁因為呢度咧就應該都算係子丹大街裏邊㗎啦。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嚟，在外邊咧就已經係江南大道嚟㗎啦。哇！呢啲走鬼牛雜檔就係咁難揾㗎啦，即係呢度啊，呢個係賣糖水嘅，可能牛雜阿姨未開檔走鬼檔都係咁㗎啦。不過冇牛雜食個糖水都好嘅，係嘛？豆腐花涼粉。我要涼粉，老細啊賣牛雜阿姨未見嘅咧，喺嗰度啊，咁啊食碗糖水先，再喺個啱度筆嘅糖水啦，最貴4蚊一碗，最平3蚊一碗。凍嘅我要。哇！你睇呢個幾靚，但係熱嘅，所以我唔敢食啦，係嘛？但係又唔係好熱嘅啫，唔係熱到好犀利嘅。哇！至於呢個咧就係我嘅涼粉啦，都唔使羹啊，老細，係啊，哇！夠大碗喎！嗰個阿姨係咩？阿叔話喺嗰邊㗎。嗱，正啊！我哋啱啱遇到阿姨開檔，仲有麵筋各種嘅。至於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江南大道啦。對面就係可以去得到萬松魚市場嗰個位，係啊，我記得啦。咁啊，一開檔咧就已經有好多資深嘅食客喺度等㗎啦噃。海帶腸雜。嗱，我哋就係咁點嘢食㗎啦。咁啊，都唔係好貴啊，蘿蔔幾錢啊？唔知。有3蚊定幾多？係3蚊、4蚊、5蚊，即係最平4蚊啦要。咁啊，仲有腸、牛腸，
魚蛋、牛肉丸，係啊，好多嘢食嘅。我啱先嗰個靚女咧揀咗嗰份28蚊嘅，成兜滿嘅。嗱，我哋係買齊嘢啦，總共使咗28蚊。咁而家我哋做緊咩就係揾地方食啊。咁啊，食牛雜呢樣嘢咧係好得意嘅。首先通常佢哋走鬼嗰啲人唔會寫住喺邊個路口噶嘛，咪點叫走鬼得㗎？係咪先？咁啊，同埋開檔嘅時候咧，亦都係唔會定嘅，係嘛？咁佢收到風話：哎呀，呢排檢查衞生比較嚴喎，咁佢可能唔出檔㗎啦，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就揾到得食咧就係好好彩嘅。呢個咧就係我哋碗美食啦，係嘛？好多嘢食喎！呢度總共使咗28蚊，咁啊都係個女決定食咩㗎啦。佢食嗰啲咧我都中意食嘅，咪有牛腸喎，夠肥喎。28蚊都幾大兜嘅。28蚊咁大兜喎，誇張啊！個牛腸腍到不得之了，裏邊又夠肥，唔係話嗰種叫做咩啊？煮到好溶溶爛爛，裏邊啲肥冇晒嗰種嘅，勁喎！咁啊，自然佢哋落得辣比較少，就係呢個牛腸啦。哇，裏邊睇得唔係好清楚啊，入口即化嘅嗰種感覺。比我哋之前喺芳村食嗰啲仲濃啲啲醬，即係煮得濃啲，貴啲。呢度貴啲，貴過芳村。咁但係咧味道就濃啲啲咁啫。佢就濃啲味道就。個牛肉丸都好新鮮，仲有菜咧，仲有呢個咩牛肚咧，我哋就咁樣企喺條街度食嘅，好過癮嘅，特別好味咁樣。嗱，喺度食緊嘅時候咧，我發現我朋友個餐廳啊，不過即係佢係打工㗎咋嚇。我有個朋友喺呢度做嘅，就喺裏邊做嘅啫。咁如果有一日我哋食壽司郎冇位咧，我就微信佢嚟呢度食啊。佢係一個富力嘅忠實粉絲嚟嘅，好少牛雜鋪會有嘅。有，一般即食麵都有先。即食麵都有，係佢似麻辣燙多，唔似牛雜。佢係一個打住賣牛雜仿製嘅麻辣燙咯。呢個就唔係，呢個冇麵嘅，都係麵筋好食。我都係最中意食麵筋。蘿蔔未食。要埋個蘿蔔先啦，咁啊差唔多夠啦。其實我都，哇！啲蘿蔔燜得好腍喎。攞2隻筷子先篤到啦。哇！你睇腍到。我哋食飽飽啦，面前呢度咧就係海珠區公安局辦證中心，即係辦港澳通行證啊、護照，全部咁多人嘅喎。而家5點半㗎啦。至於我哋咧就去前邊望一望嗰檔炸乳鴿喺咪度。如果喺度咧就買埋佢。咁啊如果唔喺度咧，咁啊我哋翻去食壽司。嗰檔乳鴿咧超勁，好似28蚊隻，我唔知㗎幾錢啊嚇。大排長龍嗰種咯，排幾個鐘頭嗰種咯，排過一次㗎啦。唔知今日有冇幸食到啊？非常有幸地咧，我哋喺對面見到嗰個賣燒乳鴿嘅，就正正喺華叻強門口嘅。咁啊，但係唔知要排幾多人嚇？因為咧排隊嘅人少啊，唔代表好快出到貨嘅。咧就喺呢度。而家仲係28蚊一隻啊！咁啊，價錢都可以啊，得唔得啊？平過去北京路食。我哋咧俾咗錢之後咧，就分派咗一張咁嘅飛。其實上次都試過㗎啦。咁啊，我哋係48，今日咧係工作日就冇咁多人。咁佢哋咧就喺呢度炸緊嘅啦。呢個橙色衫呢個大師傅就喺度炸緊嗰啲乳鴿啦，香噴噴嘅嘛。食乳鴿呢樣嘢咧，最緊要新鮮嘅啫嘛。等幾耐啊？我哋嘅乳鴿仔喺度咪俾咗錢㗎啦，俾咗錢㗎啦。哦你嘅食物就到咗啦，就係呢隻乳鴿啦。咁呢隻係成隻嘅冇斬開嘅，留翻聽日。咁啊呢隻咧就已經斬開咗㗎啦。我要下半部分啦，好唔好啊？係。我食1嚿，你哋食2嚿啦。哇！好熱鬧啊！唔得啊，好熱啊！啱啱炸起味。又係企喺街邊呢啲美食啦。哇！正啊嚇，啱啱炸熟。哇！佢唔係醃到好犀利嗰種嘅，但係咧就啲嗰啲汁多到非常多汁啊！哇，新鮮炸好最好食嘅。佢又唔會好鹹嘅。係啊，你見到係咁就咁啦，係咪啊？咁係，由19蚊食到28啦，已經都。好正常啊，人都要賺錢嘅。仲有咧，我又分到一隻乳鴿翼啦。咁你話同以前比唔好意思，我以前未食過，我第一次食嘅。咁同我以前食嗰乳鴿比咧，就真係勝在個新鮮嘅啫。
調味咧，始終都係家庭式作坊，但係新鮮嘅乳鴿先至係最好食嘅，同埋一定係要企喺路邊食嘅，別有一番風味。你去到中山嗰啲咧，冇可能噶嘛，點企喺路邊食咧？我喺酒樓食嘅。酒樓唔同去到嘅。嗱，我哋先食飽一輪先啦。不過好彩今晚係食壽司，如果係食嗰啲燒鵝啊、叉燒咧，一定係食2件打包㗎啦。咁原來咧喺海珠區類似呢啲咁樣嘅街邊小食咧，仲有好多。佢唔同話我哋翻去長壽路啊、西關嗰啲街邊小食嗰啲咧，就係一啲比較裝修比較差、比較一般舊嘅鋪頭。佢呢啲咧就直頭就擺喺路邊嘅啫，就真係街邊美食。即使咧再夜啲去到市義宮仲多啊！只不過點解我哋唔去嗰度拍攝咧？就係因為佢一定要天黑先出嚟嘅，即係嗰啲現場炒河粉啊嗰啲咧，咁天黑嗰度冇辦法拍攝啫。我哋咧去食壽司咧就喺富力海珠城嘅 B 區啊。咁因為佢咧呢度俾條河隔住咗，冇辦法㗎啦，冇得連成一體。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以前富力海珠城呢個位置係做乜嘢嘅？當時好似差唔多過年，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晚晚新聞都有睇佢嘅，嗰陣仲要係有網絡平台開始嘅，即係有人會直播又唔係嘅，即係嗰啲手機 app 咧成日睇到關於呢個新聞，好搞笑。因為我唔講咩事。而家富力海珠城就變到咁靚咧，又有好多好嘅餐廳啦，又有賣鞋㗎啦。正如我最初喺度未會合到個女所講咧，真係海珠區之聰啊！呢個地方呢個商場咧，算得上係最熱鬧嘅。非常幸運地咧，我哋入到嚟啦，大概等咗20分鐘左右啦，咁就有位㗎啦。咁咧，首先就梗係搞呢啲先咧。壽司郎都應該唔使我講點食啦，拜拜。然之後咧就自己中意食咩就點咩啦。佢係喺個 iPad 度撳緊。咁至於我咧係中意直接攞上邊嗰啲嘢食嘅，睇見邊碟靚啊攞邊碟啊嘛。除非冇我先至會揀iPad 上邊揀嗰啲味咧係好奇怪嘅。我係好中意食呢啲咁得意嘅。當然啦，三文魚就梗係最中意㗎啦嚇。有時候你唔可以咁獨沽一味㗎嘛。呢個叫做雙鴨嘅唔知咩魚啊，等我上網睇下先。就係呢個啦，叫青魚鴨壽司，就係咁啦。佢外邊咧嗰個應該係一啲蔬菜咁嘅嘢嚟嘅。至於係咩咧，我梗係唔識啦。好食就得㗎啦。一嚿抌落口，呢啲好啊！佢酸酸味味好過癮啊！我好中意食啲青魚嘅。正如先頭所講咧，我係好中意食青魚嘅。咁咧有時候咧都會外賣一份去食嘅。但係呢度同外賣咧，梗係呢度新鮮好多啦。嗰啲肉咧更緊實㗎，佢又唔係同一片肉嗰種青魚、醋青魚嗰種感覺嘅。嗰啲咧係酸啲，呢啲係有鹹味更多嘅。至於個女咧就揀咗呢個鰻魚到啦，我唔食佢啦，我繼續食埋個青魚，真係幾好嘅。尤其有時候咧唔中意太生嘅話咧，呢一嚿裏邊唔生嘅。呢個就個女點嘅第2個嚟嘅，呢個叫咩卷啊？呢個唔知叫咩卷喎，睇下先。佢呢度有好處咧，就係門口有呢個餐單嘅。但係最有印象咧，就係老婆嗰啲筷子工咧喺度，佢係過唔到關嘅，好搞笑。個叫咩卷啊？唔知道係嘛？我女識日文喎係嘛？你係咪識日文？肥牛卷話算係咁嘅，因為咧而家尤其係我女嗰間小學啊，咁佢係會有一啲除咗英語以外嘅語言教學，但係嗰啲咧就非統考啫，即係叫做純興趣班嘅。佢係揀咗日文嘅。有時候佢自己都會睇嗰啲日本漫畫嘅。你識講幾多句啊？你識睇多啲定唔識講多啲咧？佢梗係唔識啊！佢就全部都唔識。你好。你好嗰啲係人都識嘅咧。但係識我哋咁嘅水平。我哋咁嘅水平，因為我哋嘅水平唔係好高嘅。佢咧就喺度表演緊佢嘅筷子功，夾得起喎。一定要有個碟墊住先得嘅。成嚿等口呢個一定其實有個習慣唔太好啊。但係我真係慣咗咁樣食啊。之前咧都有觀眾話你咁識得將啲芥辣擺喺度，其實我係中意咁樣嘅。呢個咩啊？呢個咩嚟㗎？炸咩天婦羅啊？呢個係炸天婦羅嚟嘅。佢哋呢啲天婦羅又係好好食嘅，好似上次食過啦，係嘛？佢啲天婦羅咧，即係雖然話譬如呢一嚿咁咧，佢裏邊啲肉唔係話好精彩啊、好貴昂貴嗰種，但係咧因為佢炸得夠脆啊，呢個係幾好嘅，呢個留翻你食啊。咁至於我咧就中意食
呢個我有冇份㗎？有啊。哦，我食一嚿嘅，因為個女咧係唔會食生嘢嘅，呢啲生嘢留翻俾我哋。呢個係紅碟吞拿魚，其實就比較平嘅啫啊，講清楚先。咁亦都有貴嘅，我見到。係啊，我都見到啱先有一個咧係得一碟嘅，唔係一件得一碟得一件嘅，嗰啲係特別貴嘅。我係可以咁樣，但係其實咧，日本你仲敢去食咧？呢啲唔係喺日本嚟㗎，呢啲貨係啊，你仲敢去食啊？佢有唔知邊度寫住㗎，但我唔記得咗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女幫我點嘅炸軟殼蟹。嗱呢個貴啲啊，黑色嘅碟，但係咧炸軟殼蟹好食，回轉拉上邊係唔會有嘅。你啊，咁佢係炸軟殼蟹壽司嚟嘅，你可以成件抌落口嘅。咁啊食壽司就係咁過癮嘅啊！唔係，因為我講係食回轉壽司，佢咧呢一個咧就肯定係多啲油㗎啦啊！炸軟殼蟹嘛，但係呢度嘅軟殼蟹咧就比我之前喺另外一間都已經做得好好嘅回轉壽司店咧，佢係再軟身啲嘅，再軟啲嘅，咁埋多咗呢啲啦嚇。但黑碟幾錢咧？我睇到啦，我諗咧我揀呢個應該係今晚最貴嘅一碟啊！我先頭講之前去另外一個都係好出名嘅回轉壽司咧，都係有炸軟殼，但係兩隻冇壽司嘅。冇飯喺下邊嘅，咁咧就25蚊，呢個咧就28。我啱先講，我之前去嗰間咧，佢係會輕輕幫你整開佢，即係切開佢，然之後可以一嚿抌落口嘅。呢個要你自己夾咯，因為冇人成件隊落去啊嘛，係咪？但係咧，如果講到處理得好咧，就我覺得呢度處理得好過嗰度好多，因為嗰度始終好似食落有少少硬嘅，同埋感覺嗰度啲油唔係好靚。呢度咧。佢係真係軟殼蟹啊！軟嘅。其實自從我哋上次應該係舊年差唔多時候啦端午節之後嘅嚟食過一次嘅，咁都來來去發生過好多事情啦啊！包括呢度都係啦，就正喺呢度嘅。咁咩事我就唔講啦嚇。終於我都今次又可以翻返嚟呢度食啦。我幾驚佢哋撤離廣州市場啊！因為咧，佢今次改進咗。其實上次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都冇嗰啲問題嘅。佢哋只不過喺內部咁樣講嘅。佢哋嘅員工都係會講嘅。咁你梗係要講做生意，梗係要講普通話、廣東話咧，都識到講埋英文添啊！好似有講英文咁先。係因為你廣州，你冇理由唔俾人哋講廣州。冇理由㗎嘛，係咪先？而家就店鋪都揾個廣州人嚟叫咯。係啊，好明顯佢嗰啲普通話咧係好似我哋咁樣，即係梗係好過我哋啊！係啊，嗰啲叫廣普。以前我話唔俾，可能就過後佢應該改進。唔係，佢係佢嗰個公司群組裏邊嘅事情。我知。但係收銀我都係講廣州話，當時我最記得嘅，因為我啲普通話好鬼渣嘅，我講都唔知自己講乜。繼續食咧，呢個好食啊！帶子係嘛？元宵帶子，識食喎佢。乜係？如果喺熟食裏邊咧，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唔係三文魚係，你試下，反正有一間你食埋一個。我食唔到三文魚，熟嘅。好食呢個，真係做得幾好。熟嘅。又唔會太硬。好，跟住咧，繼續睇下有咩好嘢食啦。咁有時候咧，我哋會喺啲銀行嗰度嘅 App 上邊係會有啲優惠券㗎。咁我過嚟之前咧已經想揀㗎，不過搶唔到，冇辦法啦。200蚊減50好抵啊！呢個我最中意啊！哇，呢個咩嚟㗎？鵝肝啊，雞扒啊，雞胸肉啊，雞胸肉啊，哇，雞髀肉應該係唔係雞胸肉嚟嘅？啊，雞胸肉我仲認得到。咁至於個女咧，全程捧住個 iPad 嚟點啊！咁同埋咧，大家就算睇唔到，聽聲都聽得到啦。其實呢度真係好旺場嘅，一來放假啦，二來其實該過去嘅都過去啦，又等佢過去啦，係嘛？冇問題嘅。嗱呢個咧又係我最愛嚟嘅，不過今日唔食啊，食得太多啊。呢個好中意食嘅。我仲有呢啲喎，哦呢個好啊，呢個雙拼啊，呢個咧又係我其中最中意食嘅一個嚟嘅。
係啊，呢度中間有少少蟹柳定係咩咧？我睇唔到，定係三文魚咧？我又好中意食一種咁嘅小丸嘅。係啊，有青瓜啊嘛，我好中意食呢啲㗎。咁樣。係呢啲喺屋企可以自己整得到啊嘛。係啊，佢哋以前成日整啊，甚至乎我覺得佢哋整得好過呢度，因為用料足啊嘛。唔係用料足啊。哦，佢裏邊有紫蘇味喎，你食唔食得出啊？有紫蘇味嘅喎呢度，啊，有聽紫蘇啊幾過癮。係有紫蘇喺裏邊，整屋企好少會咁樣放，但係感覺上咧佢醋啊放得多啲，好酸，係。話説咧，我有個朋友啊喺日本㗎，佢廣州人嚟嘅，咁啊好似仲喺呢度附近住嘅。咁然之後咧，咁佢已經定居咗喺嗰度好耐啦。佢有買投資股票嘅。咁然之後咧喺日本咧，佢就買咗壽司郎嘅股票。不過原來喺日本嗰啲公司好得意嘅，只要你係股東嘅話，即係可能持股一段時間啦嚇，佢就會送啲優惠券俾你嘅。佢經常咧，我睇佢嗰啲朋友圈發出嚟動態發出嚟咧，又會有啲酒店嗰啲優惠券啦，又有壽司郎優惠券啦。諸如此類好多嘅，咁啊至於廣州咁梗係冇啦，係嘛？只能偶爾去搶下呢一啲優惠券啦啊！嗱，仲有呢個我又係中意嘅，呢個係生嘅。咁話說係咁嘅，其實咧喺廣州啊就唔好講國內啦，喺廣州咧嗰啲有啲吞拿魚嘅壽司啊、刺身咧，其實就盡量都好少食嘅。一來只係事實上呢樣嘢比較貴嘅，咁啊另外咧可能個保鮮比較難啊。其實通常喺回轉壽司鋪咧都食唔到好嘅，咁貴又唔捨得食咧。但係咧反而三文魚咧就做得幾好嘅。咁有啲鋪頭佢會攞啲我唔係講呢度啊，有啲無良商人咧就會攞啲國產嘅津魚啊、紅魚啊嚟代替嘅。咁啊呢度梗係唔會啦，係嘛？嗱試下呢個，呢個超級爽口。跟住個女咧就點咗呢個啦，牛奶布甸定係燉蛋布甸？焦糖布甸。就咪燉蛋係啊，都唔係嘅。喺上邊噴就變咗焦糖咯。佢係好中意食呢啲嘅，咁啊女仔都係咁嘅，同埋佢識得喺自己屋企整嘅嚇，都有時候整得幾好食嘅都。係喎，成件出到嚟咁嘅喎。所以佢咁唔食你啊，你食咧係啊。我中意嘅嘢食咧又到咗啦。咁咧呢個係三文魚皮咧，三文魚皮咧一定要熟先食得嘅。咁佢呢度係煮熟咗，即係辣過嘅，油脂極為豐富。因為越近皮嘅咧就越豐富。你睇嗰啲油脂幾靚係咪？通常三文魚皮燒炙燒嗰個字應該係唔係讀燃燒。同埋呢個我都係好中意嘅，因為你食三文魚就係想食啲肥啲嘅啫嘛，係咪？成口油之後，就算唔使點芥辣都好好食嘅。如果講到食呢一樣嘢咧，呢度出品係最好嘅，而且唔貴嘅，大佬呢個碟10蚊嘅，10蚊呀，差唔多咧。我哋點嘅嘢食都嚟齊啦，咁啊一路食一路點。咁仲有呢個炸蝦天婦羅又係好食嘅，不過今日表現好似一般啲喎。佢唔係天婦羅啊。係啊，佢都唔係好天婦羅，唔係天婦羅壽司係㗎。咁啊仲有呢個係肥牛烏冬。咁啊個麵烏冬麵我哋就一人一部分啦。咁啊但係咧，其實我唔係好明嗰啲天婦羅咧，佢嗰個壽司飯一定係走出嚟㗎嘛，係咪？都唔係好明。咁啊有得食就食啦，好食嘅。唔知係咪咧，因為要就翻佢係做壽司嘅做法啊，所以佢咧表面嗰啲脆漿唔係好多啊。因為咧要有啲咧，如果做壽司咧，佢會啲脆漿跌晒喺個面頭呢度嘛。呢個就冇嘅。咁但係蝦肯定係新鮮嘅，好新鮮嘅。得唔得啊個烏冬？幾靚，冇得賣嘅嘛。有肥牛嘅，不過但係就唔好大片嗰啲咯。咁啊，一家幾口就冇所謂啦，我都食翻住啦，係嘛？有啲澱粉質好嘅，哎呀，加得太多添，真係多人喎餐廳，好香喎，真係嗰種香味咧，同埋呢啲要快食㗎，上面嗰啲炸脆脆嗰啲咧，有冇飲下啖湯？最中意啖湯係咪？我講我最中意啖湯，係啊，係鹹啲嘅天婦羅。好啦，咁我諗我哋都差唔多食晒。通常我哋嚟都係叫啲10蚊碟嗰啲嘅啫。咁啊，你可以開懷暢食多啲啊嘛，係嘛？
咁啊，同埋呢度係咪數碟㗎？好似都係數碟嘅最尾。咁佢哋不時咧都會推出一啲新嘅食物嘅，譬如話呢個咁啦。如果先頭唔係食咗嗰個軟腳蟹咧，其實呢個都好軟殼蟹、軟腳蟹。咁就係呢啲都係好，一次過你可以食晒4款嘢食啊嘛。甚至乎啊，牛肉堡都有喎，牛骨燒汁啊，呢個咩啊？炙燒香鵝乾配鮮蘋果，15蚊啫，其實就唔係好貴嘅，真係。咁仲有辣麵添喎，呢啲係新品嚟嘅啦。牛肉可樂餅同其他回轉壽司鋪有所不同嘅咧，就係佢哋呢度咧係熟食嘅比例係會更高嘅、更多嘅，而且大多數品質咧都唔差，價錢又唔貴喎。以前咧仲免茶位㗎，依家咧就要收5蚊雞一個，好似係。係啊，以前係你入嚟坐1個鐘頭食一碟嘢，咁啊都吹你唔脹嚇。但係而家咧就收翻5蚊啦嚇。真係幾鹹。嗱你睇熟食嘅選擇咧，好似用多過嗰啲生魚咁嘅，係嘛？嗱幾吸引，睇啲豬骨拉麵又有呢個咪豬骨，不過好鬼憎去日本料理店食豬骨嘅，我覺得唔得嘅嚇。呢度我未食過，又有呢個辣麵啦嚇，仲有呢個咩啊？呢個係芒果卡達拉辣，唔知係咩嚟嘅。老婆媽咁講咧，係第一碟最好食啊！即係嗰個肥牛卷啊，好大嚿嗰個啊！我女都認為最好食。係啊，同埋咧壽司郎呢度好得意㗎，佢唔係貴嗰啲嘢先好食㗎，佢反而係10蚊碟呢啲好食㗎。咁只不過佢用料唔係話用到咁貴啊嘛，但係佢食物嘅味道係好好嘅。好啦，喺我哋做緊碟嘅時候咧，經過多方努力，我終於跳到入嚟呢個界面。就可以領到券，又真係俾我領得到喎。因為可能佢咧隱藏得太深啊，咁咧唔係好多人領得到，俾我領到，而且佢仲要係嘛星期2、星期4、星期6加冇今日星期4，而且咧我哋其實都冇話計住數話諗住食200蚊嘅，都差唔多飽啊，準備埋單，見到咁樣，我領咗佢啦。如果我哋一計數唔夠200蚊，咁啊可能會再叫啲嘢食咯，叫多1、2樣得㗎啦嚇。紅色我哋要咗10碟，呢個係10蚊嘅，好似係冇錯10蚊嘅。11啦。11，即係110啦。咁然之後呢度係下邊呢個20蚊嘅，20蚊即係130啦。呢度呢個28，你就當30啦，就150。減唔減先？茶位梗係減㗎啦，係嘛？消費滿就得㗎啦。呢度咧就150蚊，咁啊茶位啊仲有15蚊嘅，3個人。即係已經160啦，咁啊烏冬麵同嗰度加埋點都唔會得30蚊㗎啦，咁啊應該係夠㗎啦。我哋係可以賺到工商銀行嘅錢啦。嗱，非常幸運地真係減得到50蚊喎。嗱就係呢度啦，啱啱減咗50蚊咯。係啊，正啊。咁呢度係寫齊咩碟嘅，不過就唔逐一數啦，係咪？咁同埋仲有可以免費。乜嘢？茶位啊嘛，服務費。茶位係啊，15蚊啊嘛，咁啊仲可以呢個咩啊？停車2小時啊，唔係。嗱，富力海珠城呢度啊，又係多嘢食啦嚇！你睇下上邊嗰個廣場幾多，咁啊仲有啱先喺呢度仲有翠華嘅，呢度仲有翠華嘅。邊呢度咧又有好多呢啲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嘢嘅，咁啊應該都唔會太貴嘅啦呢度啊，呢個係咪 food court 啦？又好似唔係喎嚇，我都唔係好知。呢度裏邊即係嗰啲美食廣場嗰啲啊，又好似唔係喎。哦，呢啲西餐廳咧，係啊。其實如果啱先咧上到嚟真係排隊排到好 full 嘅咧，我哋就會去隔啦，唔係啦，去唔係去下邊嗰度食六親角啊，六親腳餐呢度啊，樓下嗰間啊食西餐啊嘛，係啊，我真係咁諗噶。咁啊嗱，又講翻江南西商圈啦。喺我哋先頭翻出嚟嗰條路咧，就好多好嘢食嘅。譬如話，先頭我同老婆數啊嗰啲炭佬雞煲啊，喺先頭我哋入翻去裏邊買乳鴿嗰度就好多，但係一定要識行，要慢慢揾。嗰啲咧就似啲老字號啊嗰啲嘅，
咁如果出翻嚟街呢邊咧，就多啲鋪頭，譬如話後生啲，譬如話綠茵閣啦，我啱先講嗰啲，又或者腸粉啦。但係就冇天河嗰啲咁貴嘅，嗰啲咁新派嘅。咁啊，如果怕熱啦，咁啊，梗係嚟上嚟商場啦，係嘛？呢條路就好容易認嘅，江南西就唔同其他商圈。啊，呢個又係我至愛嚟嘅啊！不過而家佢嗰度話又話倒嗰啲水落去啊，咁我就唔係好夠膽嘅啫。啊，呢個又係嘅，咁都盡量啦嚇。但係啱先嗰個講明唔係嘅。我中意嗰啲回轉嗰啲。係中意回轉。你食幾多計幾多。係呢啲就唔係回轉，但係其實我好中意呢間。嗱，呢度呢班人，大家知唔知佢哋喺度做緊咩啊？佢哋喺度等緊位啊！係啊，得意咧。對於遊客嚟講咧，喺廣州咧應該嚟講係有5大商圈嘅。第一個就天河城啦。第二個咧就係上下九。咁啊，而家上下九我覺得多埋永慶坊係旺翻好多。咁啊，第三個你哋肯定係唔會陌生嘅就係北京路啦。第四個我認為江南西呢度。咁但係我覺得江南西咧就可能排名後啲啲咁多。仲有一個你哋真係唔知喺邊啊，其實係番禺南村萬博。係啊，咁有機會我都會帶大家去嗰度睇下嘅，因為其實嗰度又真係唔係好熟，同埋老城區，但係咧反而嗰度咧就好得意嘅。如果香港觀眾要去咧，其實你哋係會快過我都唔出奇嘅，因為我喺度坐地鐵去到都成個鐘，但係如果你哋喺西九龍地鐵站西九龍高鐵站坐到上去南站，再轉嗰部好快嘅高速地鐵去咧。分分鐘你快過我都唔出奇。咁我哋係繼續喺度行啊，睇下呢度啲商場啊、餐廳啊，呢啲辣嘅菜就梗係有㗎啦。但係都唔係喎，現切黃牛肉喎。係啊，就好似我哋上星期咧去順德咁啊，個老婆都係咁講嘅。普通話咧就叫做慳就慳時，撈就撈時，即係嗰啲咩咧？一係就水浸，一係就旱災。嗰啲叫咩咧？走埋一間。係啦，我哋廣東話老婆阿媽講嘅叫走埋一間。係啦，一係就好生意嘅，一係咧就烏蠅都冇得打咁陰功嘅，烏蠅都唔埋去嘅。又嚟鑑別一個商場係值唔值得去啦，大家睇見啦，係咪？有呢啲金鋪㗎嘛，甚至乎咧喺廣州為數不多啊，呢個咖啡店都有。咁啊喺度行落去坐地鐵又方便。如果你想食好似啱先我哋食過嗰啲牛雜啊，就喺對面就得㗎啦。佢喺廣州咧，好似有咁咧並不多，而且嗰啲牛雜唔同話去到天河城嗰啲咧。其實嗰邊好多嘢食。係啊，其實裏邊仲有好多嘢食，我哋淨係識得皮毛嘅啫。嗱，一步之遙，我哋又嚟可以睇到廣州塔啦。你睇廣州塔幾靚？假嘅，講笑啫。係知都唔知都知道呢個唔係廣州塔啦，係咪先？呢個好得意啊！似乎咧你唔夠，仲可以落去江南新地。喺我中招嗰陣咧，我就中招好翻，我嚟呢度啦。當時都已經整好條路㗎啦。咁啊，時至今日就更加好行啦。因為後邊咧天色已經越嚟越暗，我亦都唔會再過去㗎啦。後邊都係好熱鬧，又有煲仔飯食啦。又有先頭講嘅綠茵閣啦，仲有嗰個煲仔飯叫咩名話？泰咩話？新銘泰啊，好似唔係新泰樂，係新泰樂啦，就喺後邊啊。甚至乎你再唔夠咧，行遠啲，後邊係沙縣市場嚟㗎啦。咁至於交通路線咧，亦都唔使點多講啦嚇。對面地鐵站 A 出口江南西。其實啦，前邊亦都係有地鐵站口。啱先乜嘢？食乳鴿嗰度行入去，全部都係食㗎。先頭我哋食乳鴿咧，嗰度嗰個華叻強又好出名嘅，甚至乎咧你再後生啲，我啱先咪講話我朋友嗰間餐廳叫打工嗰間啊嚇，其實都係好受小朋友歡迎嘅，咩秘密花園啊，係啊，到時如果有觀眾去到話，你識阿輝哥就得㗎啦嚇，講笑㗎咋嚇。嗱好啦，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我哋又翻屋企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